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茅山百煉譚師傅。咁咧，今日咧就想講個古仔咧，其實比較長啲，可能會分兩集，我而家都未決定嘅。係啦，咁啊睇下錄到幾多，咪講幾多咯。好，咁其實咧呢個古仔咧一開始咧個事主咧，其實純粹揾我睇命理嘅啫。咁啊覺得哇，點解呢幾年咁黑仔啊，頭頭碰著黑啊咁樣。咁啊同佢睇完啦，我就勸佢我喂，其實你到時候噶咯喎，應該結婚噶咯喎。咁佢話係啊，個女朋友好好嘅對佢，即係無論佢以前風光嗰時又好啦，到依家可能冇咁好嗰時又好啦，不離不棄嘅。咁我就話哇，咁你仲唔結婚？你等到幾時啊？都拍拖咁多年咯喎。跟住佢話想事業有成先，或者係想個經濟好啫先。咁我話你等乜鬼啊？嗱嗱聲安排結婚啦！你再等多兩等個老婆走咗咁點算啊？咁啊同佢傾咗一個下晝咁樣，咁佢又OK 聽話嘅，咁啊翻去好快聽到佢哋好消息啦，咁啊登記結婚啦，攞證啦咁樣，咁跟住咧到咗佢揾我算嗰時咧，應該係大概9月份10月到啦，跟住到第二年大概年初嘅時候啦，跟住佢就同我講，佢話阿師傅話我哋買咗間屋啊，咁啊買咗喺內地中山嗰邊咁樣，咁話你可唔可以過嚟幫我睇下咁樣？咁我過去睇啦，咁睇完之後咧，其實都 OK 嘅，正常啦，因為上一手業主係香港人嚟嘅，咁佢依家就買咗二手樓咁樣，咁整體環境 OK 嘅，咁啊小區入邊可能會有啲好朋友啦，咁呢個好正常，度度都有，咁我話唔使太介意嘅咁樣。咁跟住咧就見到佢父母啦。咁咧其實佢父母以前咧係好迷信嘅，喺佢哋當地啦，因為佢哋喺第二度搬去中山，喺佢哋當地係好迷信嘅。咁啊迷信到就係即係會俾人誤導啦，不斷去使錢啊，不斷去俾錢咁樣。咁啊又同佢哋傾啦。咁其實佢哋都問點解會屋企以前好好嘅，又開廠又成咁樣。咁但係咧近呢幾年就一路差一路差一路差。咁我話咁你哋咪試下去翻去祭下祖啊，或者喺新屋嗰度安抬祖先啦咁樣。因為我自己又覺得你拜咁多神，你不如拜好祖先嘅，即係我自己一向都係咁樣去奉勸大家。咁啊，佢哋又 OK 啦，咁就再翻去啦，跟住擇日啦，咁就過咗唔知一兩個禮拜咁擇日再幫佢哋安祖先。咁啊，去到安祖先啦，咁安完祖先嘅時候咧，其實個過程都幾順利嘅，但係啲祖先一開始唔多願意到，係啦。咁特別係近幾代嗰啲近親嗰啲祖先唔多願意到，咁我照樣照稱啦，照樣做啦。咁做完晒之後咧，咁我哋喺度坐低休息嘅時候喺度傾偈啦。咁跟住我話：咦，點解有一個女士啦？咁我形容咗啲特徵俾佢聽。坐喺你父母隔離就好惡咁樣嘅，佢哋呆咗。跟住個事主同我講話，原來嗰個係佢嫲嫲嚟嘅，佢阿嫲嚟嘅。我話冇理由㗎，個阿嫲點會咁樣鬧個新抱啊？係惡得好緊要。咁佢哋先至將佢哋嘅故仔話翻俾我聽。咁原來咧，佢哋咧本身咧後生嗰時啦，即係老人家生前咧，佢哋嘅關係咧比較差嘅，比較差嘅。咁可能係屋企對啲後代要求比較高啦。咁所以佢哋嘅關係比較差。咁咧一路到兩位老人家過咗身啦，咁樣。咁其實佢哋屋企係其實真係越嚟越好嘅。咁啊，又越嚟越有錢啦，又開廠啦，跟住啲生意又幾好啦，咁樣。係越嚟越好嘅，咁跟住咧，到中間啦，其實佢哋屋企發生咗啲嘢啦。咁我其實要考慮下講幾多，因為我驚有啲識嘅人知道咗係佢哋，係啦。因為咧，其實好神奇嘅，喺個現場啦，我同佢照張完祖先，見到佢嫲嫲之後咧。其實我係問佢哋，我話你哋係咪做咗啲乜嘢對唔住兩位老人家嘅？
因為我見到兩位老人家咧現咗身啦，全身濕立立啦，跟住啲衫係破破爛爛啦，衣衫襤褸咁樣啦。咁咧其實跟住佢事主個爸爸就同我講話，原來咧早幾年啦，大概3-4年前啦，咁啊兩兄弟嘈交，咁咧個兄弟咧就攞咗佢個八字去父母個墓度擲住咗，咁即係做啲類似驗性術嘅嘢啦，就壓佢嘅八字啦。咁佢知道咗好嬲，咁佢就將父母個墓起咗出嚟之後咧，就諗住葬去第二度，咁就唔俾個兄弟去拜。咁都算啦，佢為咗唔俾個兄弟去拜咧，直頭將兩塊墓碑抌咗落條河度，唉，好誇張，抌咗落條河度，即係唔知河定水庫，總之抌咗落去。咁跟住兩個老人家梗係嬲啦，你唔俾啲後人拜都算啦，你抌咗我落去個水度咁樣。咁所以其實佢哋講翻就係，自從咁樣做咗之後咧，咁事主個父母啦，經常發惡夢，見到兩位老人家話要整死佢哋，特別係個新抱，係即係事主個媽媽就特別話係個新抱，就兩個老人家話要整死佢，每晚都發惡夢，只要一瞓著就發惡夢，所以佢哋近呢幾年咧運氣好差啦。咁精神非常差啦，因為你日日瞓唔好，日日發惡夢，咁你精神一定差。咁你精神差啦，咁你盤生意好自然就差，因為你都冇精神去管理啦，亦都好大壓力啊，好多嘢糾纏住，好煩惱啊，咁你盤生意一定差。咁再加上經濟唔好啦，咁所以咧佢哋咧就成個屋企就啲家庭啲經濟就跌得好犀利。跌到最後係啲廠啊嗰啲都賣晒啊，跟住負債累累咁樣嘅。咁啊，佢哋先講翻，原來佢哋做咗啲咁嘅事啦。我話喂，咁唔怪得啦咁樣。咁佢哋其實就話，佢哋都知道自己唔啱嘅。咁佢哋其實做咗呢件事之後咧，即係開始補夢嘅時候咧，佢哋其實揾咗當地啲師傅啦、啲神婆啦，一路去處理呢件事嘅。但係就點都搞唔到咁樣，即係總之兩個老人家就晚晚嚟整佢哋啊，鬧佢哋啊。話要佢哋死啊咁樣，好犀利啦咁樣。咁我就同佢哋講啦，我話咁而家兩位先人仲去咗邊度啊？即係個盒擺咗去邊度啊？咁佢哋話其實就擺咗喺啲類似啲義莊咁嘅地方啦，就未落葬嘅咁樣。咁本身咧我就叫佢哋喂。你哋快啲葬翻啦，咁入土為安啦，你起碼即係該做嘅做翻啦咁樣，咁啊入土為安啦，咁後尾佢哋做咗嘅，係真係揾個地方揾個山葬咗，咁後尾係都係唔得，繼續係咁樣，咁跟住後尾我問翻，原來佢哋將兩個先人咧，葬咗去外家嗰邊嘅祖先山，即係內地咧好多村咧，其實有一座山咧，就專門攞嚟啲老人家過咗身，就專門喺嗰度落葬咁樣嘅。咁佢哋攞住兩個金盒啦，咁啊唔知擺去邊度，唔知葬去邊，咁啊葬咗翻娘家嗰邊。咁跟住又係報夢啦，又係。即係夢入邊更加惡添啦，話日日俾人打啊之類咁嗰啲，咁我能夠理解嘅。你又唔係嗰度人，你又外姓，咁你即係個新抱，你又攞咗兩個先人翻去葬喺自己個祖先山度，咁外人嚟噶嘛，咁梗係俾人打啦咁樣。咁我喂，你哋咁樣搞真係唔掂啊，黐線嘅咩？咁啊，跟住就擇日啦，跟住去就想攞翻出嚟啦。咁其實都真係有好多嘢係注定嘅。咁我哋去到做儀式，諗住做翻啲嘢俾佢哋嘅時候咧，咁我哋嗰日上山啦。一上山咧，其實即刻有村民上嚟，村民就鬧啊，話點解你哋啲外人
會葬啲先人喺我哋個祖先山度點點點。咁嗰個新抱仔出嚟講，我都係本村㗎，不過由細到大都喺外面長大咁樣。咁人哋其實唔識你㗎嘛，識你老鼠咩？咁所以就到最後真係要佢哋即刻攞翻晒出嚟，因為條村啲人都惡嘅。咁就話啦，你哋如果唔係今日嚟，我哋唔係見到有人上山，有外人上山，我哋準備呢兩日就挖出嚟㗎啦咁樣。咁其實當時咧，我喺現場咧，我係真係好嬲啊，好嬲！我話好彩啲村民仲同你哋講道理，話俾你哋聽，等你哋翻嚟去處理。如果唔係，我話講得衰啲，有啲野蠻嘅，佢直頭喺你哋先人上面。真係核突啲啊！玩下啲屎尿屁啊！整下啲嘢落去啊！你覺得你哋會好咩？即係你哋連安頓自己佢哋嘅父母啊，都做唔好啊！我話係咪黐線㗎咁樣？咁到最後其實我本身唔想再幫佢哋，我覺得佢哋太過分。咁但係佢哋個仔就同我比較熟。咁就即係都話，師傅你幫下手啦，點點點啊！我哋揾過其他師傅啊，以前都冇人搞得掂，得你又睇到又做到咁樣。咁到最後其實就真係幫佢哋叫做重新拎翻出嚟啦。咁亦都咧幫佢哋做咗場事，俾翻兩個老人家啦，希望佢哋燒咗道氣佢啦。咁亦都我係真係要佢。即係事主個爸爸，我唔理你用咩方法，一定要撈翻兩個先人嘅墓碑出嚟。係，即係就算你唔用，按我師傅話齋，你撈翻上嚟，打碎佢冇問題。你攞翻上嚟清理咗佢，打碎佢冇問題，因為你唔再用啦嘛。你清理咗佢，打碎佢冇問題，但係你唔可以咁樣抌落去，好唔尊重。咁所以。亦都係，我係真係等佢哋去做晒呢啲步驟，真係見到佢哋誠心去悔過，去願意面對呢件事啦，去處理呢件事啦咁樣。咁我先至真係幫佢哋去做後面啲嘢。呢個古仔我講得有啲亂啊，因為中間有好多嘢省略咗，唔講得，係啊，係咁但係蘇花到最後其實係 OK 嘅，佢哋重新將兩個先人啊揾咗啲墓園啊，咁樣放翻落去啦。咁亦都做晒啲法事啊，做晒啲儀式啊，俾翻兩個先人啊。咁到今日為止啦，都呢件事都有大概我諗都有2-3年，係2-3年。咁冇再話有問題嘅，反而啲兒孫仲慢慢好添，係即係。有時咧，大家可以唔信鬼神，真係可以，但係尊重一定要有咯。同埋你哋後人兩個兄弟，你哋嘅爭鬥啫嘛。你哋搞啲先人做乜嘢咧？啱唔啱啊？你唔想俾個兄弟拜，你就挖咗佢出嚟，跟住收起佢，跟住連墓碑都抌埋，仲要抌落啲水庫，抌落啲水度。目的係乜嘢？目的就係唔俾個兄弟去拜，會唔會過分咗咧？會唔會黐線咗咧？明唔明啊？即係唔可以咁樣做人嘅，係啊！即係其實可能做法科師傅或者做呢啲事做得耐咧，見到好多形形色色嘅人啦，古靈精怪咩人都有，但係呢件事就真係好印象深刻。係，因為我幫佢哋立完神台，佢哋應承會處理呢件事之後咧，其實大概有半個月咧，兩位先人係冇再揾嗰個事主個父母啊，冇再揾佢哋，即係可能俾時間你哋處理，你哋應承處理啊嘛，你哋決定處理啊嘛，俾時間你哋處理。但係佢哋後面處理到咁嘅樣嘅時候咧，兩位先人又翻嚟，就仲衰咗，仲惡咗。喂，大佬，你擺我去人哋條村度，日日俾人打。咁樣係唔得嘅，係啊，即係所以即係同埋調翻轉講就係佢哋可以咁樣處理自己父母嘅遺骸啦，或者係遺體啦。
我覺得佢哋其實對佢父母個孝心都冇乜。你不如留翻俾個兄弟拜啦，你哋自己搞到件事咁樣，啱唔啱？你不如留翻俾個兄弟拜，你唔拜咪唔拜，你唔做咪唔做咯，唔需要咁樣去鬥爭咯。係，即係所以到今日為止啦，即係佢哋俾翻個 feedback 啦，就處理晒㗎啦，就冇再有呢啲問題。咁我都好安慰嘅，叫做做咗件好事咯。即係起碼兩位先人可以入土為安。唔需要再有啲咩大嘅問題去滋擾啲在生嘅人，亦都解決咗呢個仇怨啦。係啦，有機會啦，有機會如果大家可以線下見面，可以問你再講得仔細啲啦。係啦，因為呢件事都係好多細節。係啦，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唔經唔覺都10幾分鐘啦，好嘛？好，拜拜。